之前。就喺隔離間食完，我哋食完行出嚟就係啦嗱。我正想話，奶都奶啦，就係唔好特登出嚟揾佢個圈喎，真係。哎呀，笑死啊！真係賣咩啊？賣衫褲，又會咁啱，好似出口咁嘅。你唔望風景咧，你又唔知原來咁近。係啊，我哋嗰日都係喺路口落車行入去啫嘛，飲咖啡。係啦，佢嗰個都唔識轉人。